咁就今日咧就會講多少少嗰啲 experimental method 嘅。咁而家咧呢一度有琴日咧就講咗係 deal with delta H of combustion 嘅，即係話燃燒咧嗰個我哋要度嗰個 system 咧要點㗎？因為佢本身咧佢要用氧氣啊，要空氣咁樣噶嘛，所以啲熱發放咗出嚟之後咧，我哋要揾嘢就吸咗佢啲熱。咁琴日咧個 setup 係邊個嚟㗎？琴日個 setup 就係呢一個嘅，OK。咁我都期望咧就同學都記住用 combustion 嗰陣時咧，就用一個 setup 就借助啲水吸咗幾多熱啦，咁mg/T 啦嚟計出佢個 delta H of combustion 嘅。咁當然啦。你哋要了解到咧，方法係有嘅，不過咧就有誤差。同學係要知道啲誤差咧，係個來源喺邊度啦，同埋點樣可以減少呢啲誤差咯。呢個就係最主要你哋要留意嘅地方。第二樣嘢咧，就係 delta H of combustion 咧。嗱，譬如你計咗一個數，你要對答案嗰陣時咧，我都希望同學留意一樣嘢咧，就係記住 delta H of combustion 咧。要係負數嘅，咁啦，佢因為係一個放熱嘅反應啊嘛，所以咧你要記住負數呢樣嘢。好多時同學咧會搞亂咗，或者係唔記得咗，好興奮咁計完之後啦，就最尾咧就到頭來原來唔記得咗個負咧，咁你就玩完嘅啦，得唔得？咁所以咧呢個同學係你哋要知道嘅。好啦，咁就琴日嘅計嘢啦，呢度都 OK 嘅，係咪？都清晰啦。咁今日咧。亦都有兩個同 delta H 有關嘅做實驗有關嘅一啲技巧要知道嘅。咁如果牽涉到另外嘅 delta H of reaction 而牽涉到係兩隻 solution 啦，或者係固體啊或者 solution 啊呢等等咧，咁我哋咧就簡單啲啦，就唔需要去即係攞另外一杯水去度佢吸咗幾多熱啦。點解咧？因為我哋有個 system 咧係 solution 啊嘛，咁所以咧就直接放個 thermometer 落去量度佢個本身呢一個 solution 入邊嘅升溫或者降溫就得啦，得唔得？咁就 it depends on 本身呢條呢一個嘅 equation 咧，究竟 endothermic exothermic，但係個板斧一樣嘅啫，咁你就會見到咧就係呢個 set up 嘅，得唔得？咁呢隻咧都係叫 calorimeter 嚟嘅呢個calorimeter。咁你睇到呢啲字 calorimeter 即係講緊即係講 calories 啦，咁但係 calories 係講 energy 嘅 content 嚟嘅。咁但係就我哋喺 cam 入邊咧，我哋都會用呢啲字眼嘅。得啦，好，咁喺個 setup 入邊咧，睇到啲乜嘢嘅措施咧去減低熱嘅損失啦？有呢嚿啦，係咪？第一個自己揀得去啦 ，polystyrene foam cup。咁呢個polystyrene foam cup 咧係 expanded polystyrene 嘅。最主要咧有兩種物料嘅，係咪？就 polystyrene 啦，同埋嗰個 foam 啊嘛 ，foam 即係入邊嘅空氣啦。都係一個好好嘅 heat insulator 嚟嘅。咁 Beaker 有啲咩睇啊 ？Beaker 有咩咁特別咧 ？Beaker 有人同我圈 Beaker 唔特別 ，Beaker 同埋個點解將個 polystyrene cup 放落個 Beaker 度先特別啊嘛？唔係個 Beaker 特別啦，知唔知點解 ？polystyrene cup 同埋唔係 polystyrene cup vacuum 哥哥唔好玩啦 vacuum polystyrene cup 同埋 Beaker 之間係啦，呢度間低嗰啲乜嘢嚟嘅？嗰個橙色嗰啲咩嚟嘅 ？air 嚟噶嘛 ？air 唔係 vacuum，喺邊度 vacuum 啫？呢度有漏罅嘅，邊度 vacuum 啫？嗰個 air 係一個好好嘅 heat insulator 咯。OK，咁仲有咩？個蓋咯，係咪？個蓋咯，個蓋咯，防止啲咩啊？防止啲咩？哇！喂，大佬，平時飲熱嘢點解俾個蓋你啊？
哇冇反應啊！真係唔讀 physics 就唔識答啦，咁大劑嘅喂，係啦 convection 啊，轉錯字添，因為冇分啦，哥哥橙色筆嗰個黃色筆個唔掂啦，唉 ，by convection of air。空氣有對流噶嘛，咁你熱嗰陣時走嗰陣時，佢咪帶走啲熱咯。Even people who study physics cannot answer。咁我就唔識俾 comment 啦，呢啲係啦，我唔識啊。不過我有讀 physics 咯。講完啦。咁記住咯喎，咁呢一度咧就要做咗呢個咁嘅裝置啦，起碼呢度見到呢幾個。咁撈勻咧，咁使唔使整個 stirrer 嘅咧？其實可以可唔使嘅呢個。如果係兩隻 solutions 嘅話咧，你哋就要即係有陣時有啲同學咧可能話不如整個 stirrer 落去啦，咁樣係 OK 嘅，冇問題嘅嚇。咁但係如果係一個 solid 同嗰個 solution system 嗰陣時咧，嗰個 stirring 咧係非常緊要啦。因為係個最主要可能係講緊係個固體同液個 solution 之間有反應啊嘛。OK，咁而通常啲固體都沉底啊嘛，咁所以咧你嗰個熱咧嘅 dissipation 咧就唔平均嘅，咁所以咧一定要搞佢，得唔得？唔得啊！咩 thermometer to stir？thermometer 唔係 glass rod 嚟㗎，搞清楚。OK，thermometer 係攞嚟度溫度嘅，講過好多次係啲 Form 1 IS 講過㗎啦。OK，林家齊唔使話俾你，使唔使要提下邊個教你 IS 㗎？中一唔使講啦嘛。唔可以再犯呢啲低級錯誤嘅。OK，咁所以咧，同學咧係要識畫呢個，即係起碼知呢啲 set up 或者自己去諗一個咁嘅 set up 啦。SBA 唔知有幾多日子俾我哋試做呢啲 SBA 啊，因為又 miss 咗好多 Allchem 嘅 lab energetics 嘅 lab 其實呢啲我哋都會做嘅，得唔得？咁到時我睇下你哋嘅設計點啦。OK。好，咁就如果我哋後邊咧就有啲例子嘅，第一個去揾緊 delta of neutralization，OK，of neutralization。咁 neutralization 咁即係要咩啊？要有酸同鹼啦。兩個都係 aqueous medium 嚟嘅，留意住兩個都 aqueous medium。咁所以兩個 mix 咧，咁其實就已經搞掂啦。但係之前咧亦都係要有啲步驟要留意啦。第一，我要剔嗰個。要確保咧 acid 同 alkaline 佢哋個溫度咧係一致，跟住漸倒嗰個 solution 落去。OK， 倒完咗落去之後咧，就度最高嘅溫度。OK， 咁呢個大家都明啦，係咪？度最高溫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去講翻咧，有陣時真係咧會咁嘅狀況嘅喎，就係兩支 thermometer 咧個牌子唔同啦。或者 even 同一個牌子都好咧，有機會咧兩個個溫度咧都唔好 steady 啊，不過係爭少少。咁點算咧？咁唔緊要嘅，咁你可以計佢嘅 initial temperature 咧，就兩個加埋除二就得啦。咁點解咧？因為佢本身呢度嘅兩個嘅 volume 咧都係一樣咁所以咧我可以做一個咁樣嘅 estimation 嘅，得唔得？一個好簡單嘅data treatment 可以解決得到噶啦。OK。咁要就咁齋除二就得㗎，咁就變咗呢嚿嘢啦，就相減最高溫度就得出嗰個溫差啦。咁你記住係放熱啊嘛，所以咧其實後邊嘅嘢咧都係照計嘅啫。最後咧你要記住放熱咧嗰個 data 咧要係負52.2 kJ/mol 得嗎？記住一個負數嘅。得唔得？而呢度咧，你見唔見到啊 ？amount of heat produce 嗱，成咗 produce 嘅話咧，呢度就不用正負啦，不用正負好啦。原因就係咩咧？係因為佢 produce 呢隻字咧，已經係講緊佢係放熱㗎啦。但係如果你講 delta H 咧，而佢唔寫負嘅話咧，冇人知道你係放熱定係吸熱，得唔得？得唔得 ？OK， 咁呢個你哋要知啦，清晰未？好，跟住咧就其實照計嘅啫，呢啲咁嘅東西一樣嘅啫。咁就呢個咧就易搞嘅，即係超易搞。就咁齋兩個撈勻，咁就揾出嚟嘅嗰個
即係計翻嗰個 delta H 係幾多，咁就 OK 啦，掂唔掂？下邊嗰個咧就有啲難嘅，咁啊，因為要講緊啲圖畫顯示啊，所以咧我哋呢度停先。有冇嘢問？頭先圖書上邊呢度嘅嘢有冇嘢問？嗱，如果冇嘅話咧，俾少時間你，有冇嘢問？如果冇咧，咁我哋就可以有條題目可以叫大家做嘅，就喺後邊嘅 chapter exercise 講緊 neutralization 咧，我哋會面對嘅題目啦。咁啊，見喺後邊咯喎，我揾翻先。第26，第44頁，第26條，44頁26。做咗呢個先，做熱身先，因為你後邊難啊嗰啲，即係嗰個咩畫圖表個 extrapolation 其實有少少難。咁我哋搞掂咗，make sure 我同學喺嗰個計數方面係 OK 先。26咩啊？點解撈唔到嘅 ？Hello，點解撈唔到？唔會慢，因為好，啱啦，呢度26啊，好26A，又嚟啦。你冇留意到咧？好多時啲 A part 咧係點樣㗎？有冇留意到？成日都係要你 define 啊嗰啲嘢，即係你唔需要大學擔心咧，計唔掂數1分都冇。原來有分㗎。假設係咩咧？假設你係有背嘢嘅 ，OK？如果你有背嘢嘅話咧，係啊，你有背嘢咪得咯，背嘢就有分㗎啦。咁啊 ，standard enthalpy change of neutralization 有幾多位同學已經背咗㗎？舉手。冇啊，冇人舉手，你哋大劑啦。咁啊，又要背嘢啊。Standard enthalpy change of neutralization 係講緊咩？我哋講緊，李彤啊，李彤有背啊？背咗未啊？係咪㗎？冇扮嘢喎。李彤唔可以龐家浩有背係嘛？係啊，好啊，你撳咪話俾我聽，你背咗啲咩出嚟？我唔出聲添，咁即係冇啦，假㗎啦。咁你留意住重點啦，1 mol 嘅水，呢個係重中之重啊！1 mol 嘅水 ，under standard condition。咁但係咧個 standard conditions 嗰度咧，記唔記得我哋要寫啲咩落去啊？係啦，298 Kelvin 1 atm，記住啊，寫埋落去。好，搞掂1分，1分㗎咋？但係如果後邊計數都冇嗰陣時，呢1分係好緊要㗎啦。A student determined the enthalpy change of neutralization between HCl 啦 and NaOH by using the procedure below。咁就你哋知道都係兩個 mix 咁啦嚇，留意住佢哋嗰個volume 同埋 molarity 啦。咁你咁啱呢個 monobasic acid 啦，呢個 NaOH 啦，咁即係其實1比1啱啱好 react 晒嘅，得唔得？咁啊掂㗎啦，應該搞掂㗎啦。咁所以咧，呢個數有啦。最後 maximum temperature 啊，唔係 temperature rise，睇清楚啊，係 maximum temperature。所以咧，你哋要自己要計翻佢個 delta T 嘅，咁你要自己計翻嘅，得唔得？咁我呢度減翻數啦，個 delta T 即係幾多啊？10幾度，13.4係咪？13.4 攝氏度。咁如果計 Kelvin 嘅話咧，
咁都係13.4個 Kelvin 啦。OK 得唔得？咁你呢個你要知啦。咁第一步咧就要問翻你咧，嗱呢啲數你哋要用嘅，呢啲要用嘅。Calculate the enthalpy change of neutralization between HCl 定 NaOH。OK 呢個簡單啦。咁你要計翻heat released。heat release 咧就係等於佢哋本身呢個 solution absorb 幾多係咪 ？NC30。咁 M 係咩咧？今次 M 咧就係講翻兩隻嘅 solution 啦，就係25 cm³ 加25 cm³。人哋講咗密度係1.00啊嘛，所以咧你好開心啦。咁啊直接寫50.0 gram 就收工啦嚇，因為佢嘅密度係1.00。OK， 咁啊照抄嘅啫，4.18 Joule per gram per Kelvin 咯。OK， 佢呢啲會俾你嘅，你唔需要驚。咁啊，跟住咧，最後就係溫差就係13.4度。咁啊，寫翻 Kelvin 啦嚇。跟住咧，你會計到幾多咧？就會計到2800個 Joule嘅，或者2.8 kJ。咁佢哋mole 數係幾多咧？咁樣嗱，佢哋1:1啊，佢哋 1:1 mole ratio 嘅。所以咧，你其實 either 你揾翻 acid 或者 alkaline 嗰個 mole 數咧，亦都揾得翻嗰個 number of moles of water to be formed 嘅。點解咧？你一定要識寫呢條式啦。OK 嘛？咁你1:1:1:1啦嘛，又係冇 limiting agent，冇 limiting agent，冇 in excess。咁即係其實你攞任何一個數去計咧，都 OK 嘅啦。OK，number of moles of water formed。其實等於咩咧？就係acid 嘅 mole 數或者 alkaline 嘅 mole 數，得唔得？明唔明我講咩啊？咦？點解呢度呢個嘢可唔可以嚟嘅？去咗邊啊？我想拎走咗佢。我頭先撳咗啲咩？我點樣 delete 咗呢個嘢？好，搞掂，冇嚟啦。跟住計咗出嚟咧，就係 M 乘 V 啊 ，M 乘 V， 見唔見到？25.0乘10嘅負3，再乘2.00，嗰個單位咧係查證冇㗎，得唔得？查證個冇嘅，見唔見到啊 ？cm³，記唔記得㗎？你哋咁就呢個係 mole per dm³啊，所以咧計翻冇嘅0.0500 mole，所以咧最後咧計 delta H of neutralization 嘅話咧，佢冇講 standard state 啊，今次有冇寫啊？冇喎，冇喎，係咪啊？冇寫啊，咁所以咧呢個咧呢度咧就唔好寫啦，呢嚿嘢唔好寫啦，記唔記得？得唔得？呢個嘢冇畫落去啦。咦？點解掂唔到啊？拆到啦。OK， 咁啊等於啲咩咧？就2800做除0.0500 mole，咁樣係咪啱㗎啦？係咪啱啊？係咪啱啊？梗唔啱啦，爭咁啲咩咧？係啦，記住佢係放熱嘅，所以咧同學請你記住寫翻個負號落去。嗱，你冇咗個負號咧，你係大件事㗎啦。負號，因為佢係放熱啦。嗱，好多人咧都漏咗呢樣嘢嘅，負56.0個 kilojoule per mole。好，做完得唔得 ？OK。咁啊，如果你寫咗呢一個嘅話咧，咁就唔需要寫咩 therefore 又唔知乜乜嗰個英文啦。如果你呢個係寫得啱啊，咁你寫到咁已經 OK 啦。OK，掂唔掂？有咩問？咁第二條啦，又嚟啦。哇，撞鬼咯！問呢啲啊，記唔記得琴日嗰個 MC 咧有問過類似嘅嘢嘅。嗱，今次大件事嚇，佢話呢條題目咧，呢條題目麻煩啲啦。佢話 The student repeated experiment using 50.0 cm³嘅 acid 啦，再加25.0 cm³兩個 molar HCl， 見唔見啊？嗱，你睇緊咧，跟住跟住咧就25.0 cm³of 2.00 molar嘅 NaOH咧就再用過，即係做繼續用。
嗱，咁你搞清楚咧，今次我哋要用嘅咩 chemical 咧，即係用啲邊啲嚟計數咧，就係而家圈住嗰啲啫，得唔得？唔好亂啊！就係 HCl 咧就用咁多 ，NaOH 咧就用咁多，得唔得？跟住咧就問翻你咩咧？大件事啦，佢問你 temperature rise 嗱，小心呢啲字眼，好衰嘅嗱，譬如咁寫 maximum temperature 就係最高溫度啦。你有機會咧見到 temperature rise 就升溫啦。咁如果講 maximum temperature rise 係咩咧？就係 delta T 嚟嘅，都係 delta T 最高嗰個咯，最高嘅 delta T 咯。嗱咁所以咧呢幾個 term 咧係好混亂嘅，有陣時眼大睇個籠咧啲嘢就會亂晒㗎啦。睇清楚係 temperature rise， 究竟點解咁撈完之後咧個 temperature rise 咧係會細咗啊？跟住咧就話俾我聽，最後個 temperature 咧去到幾多度？話黐線嘅呢條題目真係比較黐線啦，明唔明？get 唔 get 個問題入邊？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要計第二條嘅話咧，咁點咧？寫晒未？寫晒啦。咁我褪喺後邊下低少少嘅地方啦，睇唔睇到啊？咁樣咁啊，睇到我冇喺下邊度寫啦。咁而家個問題咧就係咁啦。咁又係呢扎嘢啦。咁啊，用緊呢個 mole 數，即係如果咁講法咩意思咧？佢其實係溝稀咗1倍。但係咧份量咧 volume 啦，我講 volume 咧就多咗1倍，咁即係話 HCl 同埋 NaOH 個 react 嘅佢哋呢條題目咧話俾大家聽咩啊？佢哋嘅 number of moles 都係點咧？其實同 HCl 咧都係一樣嘅喎 ，OK 得唔得？都係一樣㗎，所以咧而家咧我哋其實個結論係咩咧？我哋見到係咩咧？佢哋應該係 same number of moles of water 啦，就會被 form。嗱，呢個係一樣嘅意思咧，就係咩咧？根據 delta H 所講，我哋講緊又係 same number of moles of water 嘛，咁即係 same amount of heat 啦。OK，咁即係話 same amount of heat。OK，is also produced。OK，得唔得？咁如果我哋都係 same amount of heat 咧，咁你又就未完嘅。咁理論上 delta T 咪一樣啊？咁唔係嘅噃，唔係喎。點解咧？因為個 volume，but it is spread， 我哋講緊嘅熱咧 over a larger volume of solution。咩叫 larger volume solution？ 而家計幾多啊？50加25啊，其實係75.0 cm3。相對上邊嗰個咧係50咧，佢其實係攞多咗個 solution 咧，去吸咗呢一紮嘅熱嘅，分散咗個熱嘅。咁所以咧，最後咧個 delta T 咧就係細啲嘅，得唔得？其實係細啲嘅，明啦嘛？明啦。跟住咧，你要計咧就係要計翻嗰個究竟由計翻 delta T 啫係咪？嗱，有少少 physics 啦，開始又嚟啦。咁你記得咧就係heat released 係幾多啊？一樣啊嘛，係2800個 joule。咁啊，上面講咗噶嘛，照抄落去啫。heat release 2800 joule。咁今次個 MCT 點計咧？其實就係 M 就係75.0嘅 gram。咁同上面又唔同啊，上面係50.0，而家75.0啊。咁跟住咧又照舊啦，計翻呢一紮嘢啦。因為有啲人冇讀 physics 啊，所以見到我會講得慢啲嘅呢個位。
嗱，識嗰啲咧自己揾啲 exercise 做住先啦，唔該。跟住點咧就要計翻佢嘅 delta t。OK， 咁你計翻 delta t。今次計緊嘅 delta t 咧就幾多咧？就8.9個 Kelvin。OK， 亦都意味住係咩咧？8.9個攝氏度，得唔得？佢係有溫差咧係8.9，所以咧你要計緊佢哋最後佢哋最高溫度咧係幾多咧？就會係21.0攝氏度，再加8.9攝氏度，咁得出咧29.9攝氏度。OK， 得唔得？咁當然啦，有啲人中意跳步嘅，咪 delta t 係你咪計 T max 咯，T max 減21.0咯，T max 減21.0，你計個 unknown 出嚟，你都得到 T max 係29.9嘅。有冇嘢問？點點？嗱，呢個咧就係我哋會有機會會計嘅題目嚟嘅，都唔係冇試過問 maximum， 即係咪計下啲 highest temperature reach 嘅呢啲題目，試過我記得，咁即係有少少 physics 嘅 tricks 喺呢度。咁掂未先？掂咧，我哋睇下一條喎，下一條都麻煩啲啦，我哋咧就要計圖表啦，我哋要畫啲圖表嘅，掂未？掂就我行噶咯，睇唔掂就去翻個 video upload，你自己再慢慢望翻啦。咁我哋去翻前邊咯，前邊咧就去到第二隻 case。如果係 solid 加 solution 嘅 case，solid 加 solution case 咧就咩唔一樣咧？就係我哋講緊咧，譬如 displacement reaction 咧，就係 solid 加 AQ 嘅。咁有咩分別咧？其實咪又係咁度 delta T maximum，咁始終佢都係放熱㗎。咁佢都有最高溫度㗎，咁大數減細數咪收工咯咁樣。嗱，咁但係錯嘅，如果你講緊 errors 嘅話咧，就好大㗎。點解咧？因為 displacement reaction 咧，相對 neutralization 呢啲反應咧就快嘅，超快，兩個一撈 temperature 呢個 delta T 一嘣一聲飆到最高嘅。但係如果個 displacement reaction 咁點咧，係一個慢嘅 reaction 嚟嘅。咁所以咧，嗰個所謂你嗰個thermometer，你度緊一個 high，所謂最高嘅溫度咧，並不是代表緊咧嗰一刻佢哋啱啱好 react 晒嘅。但點解會慢嘅咧？有冇人知啊？點解會慢咧？點解 solid 加 AQ 就會慢嘅咁樣？其實就係同嗰個 reaction 有關嘅，本身個 reaction 點樣有反應有關嘅。嗱，譬如如果我哋講緊 solid 同 AQ 有反應嘅地方喺邊啊？係咪成粒啊？唔係啊，唔好意思，得個面啫，得唔得？得個面嘅啫。咁所以咧，如果你得個面而同佢有反應嘅話，咁入邊個心理論上係咪講緊應該全部一齊撈完就即刻有反應啊嘛？咁唔好意思啦，你係解決唔到呢個問題。你 even 你將 solid 你點磨到幾碎都好，其實都係有呢個問題嘅，得唔得？咁所以咧，你搞唔掂嘅。咁所以咧，你要做啲咩咧？我哋用數據處理去處理，即係搞掂咗呢個問題嘅。慢嘅話咪點咧？慢嘅話咧，除咗個 delta T 唔準啦。咁點解唔準啊？因為佢有 constant 嘅 heat loss to the surroundings， 有個 heat loss to the surroundings 係 over time。OK，咁所以咧，我哋要用少少，即係我哋個圖表咧，攞翻個 tricks 咧，去諗翻轉頭咧點樣做。嗱，咁其實點做咧咁樣？照舊嘅啫。今次咧我就度 solution 嘅溫度。OK， 度 solution 溫度，度到 steady 為止，我哋要等一個 steady temperature。咁做到 steady temperature 咧，就係我所謂嘅起始溫度啦，叫做 initial temperature 啦。跟住咧就大概去到某一個時間啦，呢個2.5、3.0就唔一定係用呢個時間嘅，咁就你話事啫。最緊要呢係你要度到 steady temperature，你就倒啦，倒啲咩就倒固體落去，得唔得？今次嘅 case 咧就係 sink 啦，倒咗落去之後咧就 stir the mixture。stir the mixture 之後咧，跟住就繼續去到度啦。嗱，度完之後咧，好奇怪嘅，今次你個數據咧就係你唔係度到最高就停手噶，
OK，你仲要咧係猛咁去度好長好長嘅時間，由得個溫度跌，即係由高溫最熱個位慢慢咁跌，攞到一個足夠嘅數據。咩叫足夠咧？嗱，足夠到咧你可以度到類似嘅嘢嘅。嗱，而家你見到咧就而家你紅色筆嗰啲唔好望住，你望住嗰啲交叉先。嗱，呢啲交叉咧就係你哋要攞個數據啦。頭先呢度講咧就3分鐘咧就冇啱啱倒嘢落去啊嘛，啱啱倒嘢落去你唔會度到 data 噶啦，係咪？同埋 even 又話有兩個人啦，咁你度中間 data 其實都冇意思嘅，啱啱倒落去呢度其實唔剔啊冇所謂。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咧就係嗱，原啱啱倒落去咧，真正最高所謂 temperature 即係 thermometer 話俾人最高溫度咧，並不是喺3分鐘度發生嘅，而係喺邊啊？哇！去到4分半鐘、5分鐘、4分半鐘、5分鐘呢個位咧，你就會見到係最比較高嘅溫度出現咗啦，見唔見到？跟住之後咧就點咧？過咗5分鐘之後咧，佢就係有佢呈下降嘅趨勢，仲要係一個 steady 嘅 ，OK， 一個穩定嘅 temperature drop 嘅，見唔見到啊？嗱，當你有陣時你唔需要剔嗰個表咧，你都知嘅，即係你即係唔識畫個圖表啊，你喺度 take data 時，你 feel 到每隔30秒佢點樣跌，你 feel 到係已經好均速咁跌啦。嗱，咁其實你已經夠 data 㗎啦。嗱，通常做啲實驗咧，做10分鐘度啦，10分鐘度啦，咁你就要做完㗎啦。咁之後點咧？你會見到咧紅色筆嗰啲，嗱紅色筆嗰啲咧就係你個數據處理啦。咁呢個方法叫乜嘢咧？呢個方法咧叫外推法 extrapolation。咁你自己圈低字 extrapolation。你係同學，你係要識呢個技巧嘅。咁點樣做咧？就係將嗰個 initial temperature，頭先攞2分半鐘至3分鐘嗰個所謂嘅 reading 要等 steady 啊嘛，打橫畫，得唔得？呢度咧大概24度到你畫，跟住之後咧，即係呢個第一條線就畫呢條。得嘛？第二條就畫呢條，呢個係第二條線嚟嘅，呢個第二條線嚟嘅，得嘛？畫完呢兩條線之後咧，請你喺望到3分鐘嗰時，3分鐘個位你就啱啱落 chemical 啊嘛，就畫埋第3條線，得唔得？畫翻第3條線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度有個交點啦，呢度有個交點啊嘛，咁你就度呢度嘅差。咁所以咧呢個36.0咧，其實就度呢嚿嘢嚟嘅，呢度個溫度24.1咧就度呢度個溫度減咗佢，呢個我哋就所謂叫做 maximum temperature rise，得唔得？咁點解會用呢個方法咧？其實佢係有個假設嘅，個假設係咩咧？假設咧啲熱咧啱啱好喺3分鐘嗰陣時咧就 dissipate 曬佢嘅，所以咧你會見到個外推嘅意思咧就係我就靠咩咧？我就靠嗰個所謂嘅 steady temperature drop 呢一個位，即係由4分半鐘打後去到9分鐘呢一個位，你見到可以畫到一條直線嘅趨勢啊嘛，咁你就將呢個直線咧繼續畫落去。畫到3分鐘為止，得唔得？或者係畫到你啱啱落 chemical 嗰個落固體 chemical 嗰個時間，跟住之後咧就打洞，就畫翻條線，就揾出個交點。個交點咧就係我哋所謂嘅 maximum temperature 啦。但係呢個 maximum temperature 咧係想像嘅，得唔得？咁個想像源自於頭先就係講緊呢個咁嘅 steady temperature drop 由呢度咁推上去嘅，得唔得？嗱，咁所以咧，用呢個方法咧就解決咗咧頭先嗰個咩固體加 AQ 咧，明明 reaction 太慢，我又度唔掂咁樣咯嘅問題啦。咁同 thermometric titration 嗰個 extrapolation 嘅方法咧都係類似嘅啫。得唔得？就冇得出太上尾兩條紅線嗰個例子咧，其實都係一樣嘅，一樣玩法嘅啫，所以係不需要驚慌嘅。咁呢個技巧咧喺 DSE 2013問過 long quet 2017 MC 問過，得唔得？咁所以咧，都有個趨勢咧。如果我唔知你信唔信啦，好唔 scientific 嘅估計啦，係嘛？咁2021年會唔會問咧？唔知啦。
估嘅啫。咁但係所以咧呢啲技巧咧嘅嘢咧，同學你係要識噶啦。好，咁我哋見到下邊咯噃。咁啊靠你咯，搞得掂呢樣嘢之後咧，做咩啊 Cyrus？ 想講咩？咁啊去到呢一條啦，咁就 thermometric titration 啦。咁啊其實都係用緊外推法嘅啫。咁你留意少少嘅資訊啦，就係將 NaOH 啦1.00 molar 啦，同大氯 HCl 咧做一個 unknown concentration，係擺明就要你計翻呢嚿嘢係乜啦，係咪？跟住咧就點樣咧？就將50.0 cm³ 嘅 sodium hydroxide 放落個適當嘅 apparatus， 跟住每次加5.00，唔好玩啦，係人都知嗰啲咩嚟㗎啦，係咪 get 到未？唔知係乜？跟住就要加跟住加5.00 cm³嘅 HCl 咯 ，OK， 加5次，每次就加5.00 cm³，每次搞就度緊個 temperature， 跟住最後咧就 acid alkaline 咧就初頭都係20度嘅，相唔相信到成個實驗個裝置？嗱後邊冇問裝置㗎，但係你估唔估到發生乜事？應該點樣㗎？應該咁啦。係咪？咁就落個 beaker，度溫度，可能係用 temperature sensor 又得，攞個thermometer 又得。OK， 假設啦 thermometer 啦，跟住就呢個係咩㗎？呢個咩嚟㗎？酸喺上邊 alkaline 喺下邊，得唔得？跟住就50.0。咁啊，呢度咧就你呢個位咧就可以加，每次就加5.0啦，得唔得？呢個咩嚟㗎？表嚟㗎，仲記唔記得佢啊？好似冇乜反應咁大家。跟住咧就1.00，係啊，毛嚟㗎，毛嘅嘢嚟㗎呢個。咁所以咧就咁樣做嘅啫。使唔使加 indicator 啊？唔使㗎，係冇需要加 indicator 㗎，因為咧你係要透過你係揾佢哋唔同加咗唔同酸入邊嘅嗰個溫度咧，跟住就揾翻所謂嘅 equivalence point， 記唔記得呢 term？equivalence point 就係話俾你聽咩啊？啱啱好 acid 同 alkaline react 晒 just completely react 嘅溫度，啱啱好 react 晒嘅，得唔得？仲記唔記得呢 term 啊？好啦，咁啊成件事就咁咯，get 到未？咁即係話咧，如果我度個 maximum temperature rise 咧，你就要真係要畫啦，要畫條線啦。歪咗啊，個歪咗少少，歪咗少少。你要推啊嘛，你要呢度你要推，你要係差唔多掂晒咁滯，因為你見到咧呢度係都比較係均等嘅，升上去個均等嘅。試一試先，睇下畫唔畫到先。大概係咁啦。哇 ，perfect 啊 ，OK， 超 perfect。跟住下一條，哇，有 function 畫直線嘅哥哥，邊個啊，大佬真係，唉，嚇親啊真係，嚇親啊哥哥。係好啊，呢兩個係都算 perfect 啦，OK 啦，OK 嘅，其實兩個都 OK 嘅。咁就跟住咧，畫呢個嚟做咩？呢嚿嘢唔知畫嚟做乜，哥哥呢度唔知你畫咩，好奇怪呢位，唔好理佢，呢位超騎嚟啊，所以請你唔好畫呢嚿嘢啦，呢度唔需要畫啊，唔需要啊，唔需要啊，唔需要啊，呢啲全部唔需要，多咗啦，多晒，呢啲唔需要，得唔得？呢個位與呢個位完全唔需要。呢啲完全唔使，
點解？淨係畫呢兩條線啫。你成件事最中心點，你要揾出呢一個位，大概幾多咧？28.3攝氏度。第一個資訊我要知，得唔得？見唔到？呢個數我要知啦。跟住第二個資訊係咩咧？條題目嘅前邊嘅，前面話咗俾你聽啦。前面話俾你聽咩啊？20度啊嘛，啱啱好添。20度啊，所以咧原本起始溫度就係20度，得唔得？呢個咧就係所謂 maximum temperature 啦，就係28.3度。用緊 by extrapolation 計到出嚟嘅 extrapolation， 你揾到嘅28.3度，好唔 OK？ 咁跟住咧就嚟咯，suggest a suitable apparatus for carrying out the following experiment。咁嗰個杯係咩嘅咧？咩杯最好咧？我畫咗一個杯嘅東西喎，呢個咩杯最好咧？最好嘅就係啦 polystyrene 風級啦，或者 expanded polystyrene 級啦 ，OK 嘅。Y 乜嘢啊？前邊題目講㗎，冇玩啦。Y 20度，你問翻出問題嗰人啦，唔該。唉，好，跟住 B。What is the greatest temperature rise of a reaction mixture as estimated from the graph？ 咁啊，咁即係幾多啊 ？Greatest max T max maximum temperature rise 咪就係28.3度減20.0咯。咁所以咪就係8.3攝氏度啦。跟住 C determine the concentration in the hydrochloric acid。吓？呢啲咩題目嚟㗎？大佬咁 mocal 嘅喂，係啊，係 mocal 題目嚟㗎。咁所以你會寫啲咩啊？咁你推翻落嚟咯，呢度有幾多？呢個位推翻落嚟，最頂嗰度推翻落嚟，其實呢度幾多？呢個位32.5 cm3咯，得唔得？32.5 cm3。咁所以咧，其實你已經計完㗎啦。你 from the graph 你知道咁多嘛？咁你咪 according to the equation 啦，又嚟啦，呢啲朋友。NaOH、AQ 加 HCl、AQ 得出 NaCl、AQ 加低 H water。Y mocal again 不嬲都係 mocal 㗎啦。跟住就 according to the equation， 跟住點啊？咪 number of moles of HCl 等於 number of moles of NaOH， 跟住咪 M 乘 V 咯，得唔得 ？M 乘 V 1.00嘅 mol per dm cube 條題目俾嘅，跟住佢有50.0 cm cube dm cube， 跟住就變咗做咩啊？unknown 啊嘛 ，unknown molarity 嘛，咪就係 molarity of HCl 就成。係咪老朋友啊？好耐冇見啦，係啦，同佢聚下舊啦，唔該。呢啲識㗎啦，應該就成 volume 係32.5乘10嘅負3 dm cube。OK， 咁你咪計到幾多啊？你咪計完㗎啦，其實呢兩個數除佢咁咪收工咯。Molarity of HCl 係幾多啊？1.54 mol per dm cube， 收工做完得唔得？
跟住就問你估到 D 嗰條問咩㗎啦 ？D 嗰條問咩咧？Calculate the enthalpy standard enthalpy change of neutralization HCl。哦，呢、個咪 MC delta 咯，又係哇，又嚟，係啊，又嚟啦。D part heat release 洗緊腦未？好冇 feel？等於 MC delta T。M 係咩啊？啱啱喺呢一個位啊 ，equivalence point 嗰度得唔得 ？equivalence point 度唔使咁囂嘅，冚家齊。同埋呢啲唔值得囂啦，呢啲咁簡單嘅題目，唔識做就打 pat pat 啦，係咪？咁呢度係幾多咧？應該係50.0加32.5咁多個 gram，明啊？點解啊？原本有50.0噶嘛 ，OK？跟住點咧？就寫翻佢嗰個C 啦，4.18 Joule per gram per Kelvin。跟住溫差係幾多？8.3，頭先計咗啦 Kelvin。咁你計咗出嚟咧就係2860個 Joule，得唔得？跟住計翻水，方咗幾多啊？水方咗幾多啊？其實就同NaOH 啦，或者 HCl 用緊嗰個 reactor 嘅 mol 數一樣啦。咁就得出0.0500 mol， 0.0500 mol 啦。咁你咪將上邊呢個數減下邊嗰個數收工啦。所以 delta H of neutralization 有冇 standard 㗎？冇寫喎，冇 standard 啦。所以咧係幾多？57.2係錯嘅，漏咗乜嘢？單位仲有個負啱啦，係爭個負號，係啦，繼續畫個負號啦，畫到深色為止啦。提自己2860個 Joule over 0.0500 mol， 得唔得？記住有個負啊，記住有個負啊，唔該。係啊，如果唔係你罰抄啊，負57.2 kilojoule per mol。OK， 掂唔掂？真係要罰抄啊！呢啲如果成日都唔記得個負咧，真係出事嘅呢啲。又冇嘢問，仲有喎 E part 喎，原來 E part 啦，搞掂未先？阿鵬哥 cap 咗未 ？E 問咩咧 ？E 咧就係咩叫 can be slower，有人係嫌快，有人嫌慢咁樣。我大佬你而家你睇 YouTube live 啊，唔係睇緊 YouTube archive 係咪？你自己中意係0.5啦，唔中意係2.0啦，係咪？In the further experiment, the enthalpy change of neutralization of following reaction was determined. Again 就用緊1.00 dm/mol per liter solution 係20度。咁點解呢個數？哦，又問點解呢個 HCl 嘅 ammonia 嗰個 delta neutralization 嗰個數係同 HCl 同 NaOH 有唔同喎？問嚟問去又係呢啲，係啊，又係問呢啲啊，E 點解啊？一定要識夾呢句啦。ammonia 係 weak alkali 啦，所以咧咁點啊？Some of the heat released 咁樣點啊？睇下先。of neutralization 跟住點啊？係啦，攞嚟做 analyzation of 咩啊？OK is used to is involved
咁樣好冇 ？Is involved in the ionization 啦，咁你會明少少啦。Is involved in the ionization of ammonia to produce hydroxide ion。OK， 因為 ionization 係啲咩嚟㗎？係會 absorb energy 嘅，要 take in energy 嘅。OK， 咁所以嗰個所謂嘅 delta H of neutralization 咧係 less negative 嘅。識唔識啲係嘛？但係好有 physics 嗰個 feel 嘅，寫呢啲嘢。好唔好玩？掂唔掂？掂過碌蔗啦，係嘛？又話要慢啲，又話要快，又話要慢，你哋班友得未？好唔 OK？OK 嘅話咧，就去第37頁啦，個 MC 啦。唉，你寫 no 有乜用啊？你寫 no 有乜用啊？最後咪咁咯，收工。你咪繼續講咯，冇人睬你。寫乜都係，都俾我查咗噶啦。好，11識啦嘛？呢啲掂啦，係嘛？呢個識啦。又嚟外推法啦，又嚟畫嗰兩條線啦，3條線啦，今次就嗰年2017年就畫，喂唔間尺咧，哥哥冇間尺就揾個 function 畫直線係嘛？喂，第一條線錯咗啦，紅色兩條紅色都錯，再嚟過。首先第一樣嘢，全錯，睇題目唔該，睇題目錯。The reaction start at third minute。唉，渣，再嚟個，拆晒佢，再嚟個，唔啱啊！再嚟個，呢條呢個啱，黑色筆錯，黑色筆嗰個黑色筆一定要係垂直線㗎，垂直線。你嗰3分半同4分鐘個兩點你唔需要連㗎，邊個話聽一定要連啫？你咪係幼稚園啫？你幼稚園連線啊？唔使㗎，講咗 third minute 㗎嘛 ，OK？ third minute 嘛，所以呢度咁樣畫上去㗎，得唔得？所以咧，你同我計翻啦，究竟佢個 temperature rise 係幾多咧 ？Magritte temperature rise 幾多？70幾多？79、78咁上下係咪？如果79、78，你度到咁上下嘅答案嗰陣時咧，你一定唔會揀45度嘅，係咪啊？你要揀51度，而嗰個因為佢呢度放熱啊嘛，放熱啊嘛，咁啊放熱嘅話咧 ，delta H 係負嘅話，咁佢其實個 sign 就係 negative 啦，51度，答案 A。OK， 明唔明白？嗱，咁即係其實咧，你平時我哋聽日咧就會再做多少少呢啲練習啦嚇，因為我發覺大家嗰個外推法都係蒙查查嘅，我見佢唔得，即係蒙查查。
送分題唔係㗎，我話俾你聽，真係唔係㗎。有人係就咁將呢一點，有人即係將呢一點咧就咁減最低個點，跟住就話佢個 maximum temperature rise 㗎。咁呢個咧只係咁，你咪走咯，唔緊要㗎。我繼續講啫嘛，你咪走咯，冇人理你，係冇人 care 你係咪存在嘅，你快走咯。咁跟住咧，如果你要睇翻呢點減呢點咧出現咗45度，咁真係有人會咁樣做嘅，因為有啲人係做下做到唔記得晒，好似你哋咁啫嘛。咁頭先過咗5分鐘，個 extrapolation 畫嗰3條線，你哋都畫錯嘅。咁記住啦，有一條線所謂嘅reaction start 嗰個所謂嘅3分鐘咧，你呢圖係一定畫條 vertical line 嘅。一定畫垂直線，一定畫垂直線嘅。跟住開始嗰度咧，通常你落 steady temperature 啊嘛，咁點都係畫咩咧？係畫水平線噶啦，得唔得？跟住呢條係咩咧？呢條係跟咩咧？你就follow 個 trend 啦，跟住個 trend 畫，咁你就畫條第3條線咯。跟住就揾2條交點，你就揾到佢嘅 maximum temperature rise 噶啦，得唔得？O 唔 OK？咁呢個咧就係今堂最主要就係講咗啲咩啊？人民可唔可以話到俾我聽？今堂講咗啲咩 ？extrapolation 啦，呢個技巧啦，仲有咧，其實計緊一啲 solution 同 solution 嘅 calorimeter，OK？嗰個 calorimeter 嘅設計係點啦？你哋要知啦，嗰個大概會點做啦，做 calculations 啦，OK？咁就呢啲咧就係比較即係多要留意嘅地方啊，同埋點做 extrapolation。嗱 delta H of solution 啊，delta neutralization 啊，成日問嘅，得唔得 ？OK，掂唔掂？咁我哋去到咁多，去到呢個位置咯喎，有咩問？冇嘅話咧，就收工啦。咁，拜拜。